係全部都係靚女嚟㗎，睇真啲，一個男生都冇，全部女生，激咗我啊咁多靚女。好辛苦你哋啦，今日都天雨都不停咁樣啦，你哋都講嚟呢度上堂。咁我介紹下我自己啦。咁我係2023年就參加中年好聲音2，咁我去到60強嘅就止步嘅。咁當時咧我係有眼疾啊，即係糖尿上眼。咁當時我右眼係完全睇唔到嘢㗎。咁啊左眼咧喺臨比賽之前咧都有一朝早起身多咗條線咁樣啦。咁我知道呢條線會越撐越大，到最尾咧就會連左眼都會睇唔到嘢㗎啦。咁嗰陣時咧我就好恐懼，諗住不如退賽啦。咁同我屋企人商量，咁我女咧就話：爸爸咁辛苦先至入咗呢個100強，好難得㗎喎，幾千人報名，咁點解你要退賽？咁我就同佢講話：阿女，你睇下我咁嘅樣，好醜樣喎，我唔想見人。即係當時我好單嘅心情。咁我女就話：爸爸，呢個節目叫做中年好聲音，你就咪有把好聲音咯。你又唔係中年好靚仔，使乜理人睇咁多啫？咁佢講得啱喎。咁於是我就鼓起勇氣去參加呢個比賽。結果原來好事自然嚟。參加完呢個比賽之後咧，節目一出街，第2日咧我就收到我嘅舊老闆顏小姐嘅電話，佢話：阿寶雄，做乜你對眼搞成咁，你都唔同我講啊？因為嗰陣時我辭職嘅時，我淨係話我有病，冇講到咁詳細嘅。佢話佢家姐咧，大顏小姐咧，識得林順潮一個好出名嘅眼科醫生，可以叫我去睇睇佢。咁一睇林順潮醫生咧，佢好好人，佢同我 check 咗之後就搭住膊頭講話：寶雄，你仲有感光喎，你對眼應該仲有得救。咁嗰陣時嗰刻咧，我就感動到喊咗出嚟。我就話，因為我都盲咗4年啦，我睇唔到嘢好耐嘅，有邊隻眼。咁佢仲難得同我講句咁嘅説話，我就好感動啦。我就講咗俾我中年好聲音嗰陣時有個群組嘅，同啲同學仔講，佢哋全部都戥我好開心。跟住咧就喺國內佢一間私人嘅醫院嗰度咧，做咗個好大嘅手術。咁我啲同學部分都陪我一齊去做呢個手術喎，直情去到國內陪我，咁好感動。後尾做完呢個手術之後咧，對眼就開始慢慢康復，好奇蹟啊！喺我身上就出現咗呢個奇蹟。點解我要同大家講咧？我係想希望大家無論人生嘅低谷、高潮點樣都好，都一定會你哋勇敢咁樣行過去就得㗎啦。有咩事大家都唔知明日會發生咩事嘅，但係千祈唔好退縮，遇到困難要繼續向前，哪怕係唱歌咁少嘅事咧。所以你哋有陣時覺得唱歌好似好難咁樣，對於你哋嚟講，但其實相對起我頭先呢個事例，唔係一件好微不足道嘅事啫嘛。唱歌係一種娛樂，我哋想抒發我哋嘅心情，將我哋嘅故事擺入首歌入邊，咁就係我哋想做到嘅嘢。希望你哋都會明白我所講嘅説話啦嚇。好多謝你哋。